大家好，呢度係公共運輸研究組，歡迎翻到嚟我哋最新嘅節目啦。快評2025至26年度財政預算案。其實咧，我哋之前好似唔係好興，成日都要講預算案啊。不過今一次咧，我哋對面咧繼續啦，都有 Quinton 啦，咁我哋一齊講下預算案。因為點解咧？今次預算案咧就提咗3樣同交通有關都幾重要嘅措施嘅。雖然我就話2025到26咧呢一年咧，其實嗰個即係相信個主題咧，理論上啦都應該就係政府好莫財啊，表示咧我哋考窮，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呢個每年咧削減1%嘅開支啊，等等諸如此類會頂咧係比較咧引人注目嘅嘢出咗啦，成1000億嘅赤字，咁點搞咧？咁其中一個就係2蚊計劃嘅調整。第一個咧就係我10蚊就咁2蚊嘅調整咧，最主要有兩個嘅。第一就係咧10蚊或以上車程啦，定下2蚊變2折。第二個咧就係每月限240程。其實咧呢一個調整咧，即係喺即係又係喺我啦吓，我出現過嘅所有嘅節目入邊，即係某一啲訪問又好，所有嘅節目啦等等訪談都好啦。我覺得陸好強調一件事嘅就係，如果唔係全部定額2、5折的話咧，即係基本上咧，你呢個係唔係好使睇嘅，即係任何嘅改善方案咧，一定係作用一定係有限啦。第一啦，第二就係一定咧唔會有明顯嘅效果嘅。當然你可以話，哇，你好偏激喎，你大家咁你咪好惡㗎，全部都話冇用喎，冚唪唥都係某種動物喎，咁點搞？但係其實唔係話我所有嘅嘢我哋都要反對，但係睇翻今一次個調整嘅話，真係好難講嗰句。係咪先？咁其實一樣嘢就係話要拗2折定2、5折，反而呢個並唔係個重點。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其實點解我哋講要用折頭而唔係一個劃一收費？因為我哋係強調就係話，我哋喺改而家主要大家乘車嗰個收費模式嘅情況之下，因為收費模式係絕對影響個商業模式。商業模式亦都係變成各間公司到底啲服唔係淨係講巴士啦，巴士、小巴、地鐵或者甚至船營運模式做唔做得過，佢要由頭計過㗎，劃一個最關鍵個位喺呢度，係大家成盤數由頭計過，呢個先係最關鍵個位置。咁所以點解我哋好強調，既然我哋係要按距離或者按路線嘅種類係有唔同嘅收費嘅時候，如果我哋提供額外優惠嘅時候，我哋理論上都要跟翻呢一個系統去做。否則嘅話，你就會成個系統原意或者成個系統嘅平衡完全打爛晒。呢個係第一個點。點解我哋成日講話要，不論政府講政府或者之前個別建制派話要2折，或者我哋嗌2、5折都好，其實個關鍵位喺呢度。咁但係今次政府做得真係唔戇居個位喺邊度咧？其實即係個別人士講嘅2折，或者我哋講2、5折，其實有個位有個好處就係乜嘢咧？就係話本來有一啲本身例如而家係。好似我哋講10蚊咁樣啦，我哋講2、5折俾2個半係咪？正價8蚊就俾2蚊啦。咁但係如果架車係6蚊咧，如果我哋係用翻2、5折嘅時候，其實係俾個半嘅啫嘛，係慳咗錢噶嘛。咁變相就係有獎有罰啦成件事。如果2蚊呢單嘢，我哋變成劃一俾翻折頭嘅時候，有部分人係可以俾翻少咗錢㗎。其實有部分受惠嘅人係可以再俾更少嘅錢㗎。呢個先至係點解話，喂，你劃一用翻折頭嗰個好處。而家就變成就好核突啦成件事，唔係純粹鼓勵你即係精明搭車，短途搭翻短途車，完全做唔到呢樣嘢，反而顯得好核突就係純粹係政府冇錢啊，貴嘅唔該大家俾多啲，即係成件事咁樣。而第二樣最核突嘅位就係乜嘢咧？5年慳62億，喂，真係多謝你，真係唔好介意攞公務員開刀，你公務員1年1000億，如果我講緊1% 人工唔多，1% 人工。每年慳幾多？1%係15億啦，每年15億啦，成5年都75億啦。你1% 真係孝敬下班老人家，你班友。呢度咧，其實我哋呢度有之前喺一啲節目嗰度啦，即係我出席嗰啲，即係我哋出席嘅啲節目啊，或者啲訪談嗰度啦，我哋有過一個好粗略嘅計法嘅，就係話。如果譬如佢講，因為嗰陣時我哋冇真係數字啦，我亦都冇相關比例，咩都冇嘅。因為其實好有趣，2蚊計劃咧，好似一個黑蘇魯咁樣啊，即係嗰啲不可明說嗰啲啊嘅東西，即係佢啲內容係好多不可明說嘅嘢嘅。尤其呢幾年咧係好不可明說嘅，即係你一要求啲數字咧想拗出嚟咧，你係連拗比例都揾唔到嘅，即係連你係好具體地邊間公司佢可能攞緊，究竟係相應問問題嘅朋友，可能真係問得唔係咁有技巧定點？呢個係問問題嘅藝術，我唔理佢住。跟
但總言之，所有出嚟嘅數咧，我哋基本上嚟講係睇唔到邊一 group 還邊一 group 嘅。即係譬如頭先講60至60，即係頭先譬如之前成日都拗嘅60至64究竟幾多，究竟幾多億，究竟佢喺每一個交通工具身上，究竟佢俾緊幾收緊幾錢嗰個資助額等等諸如此類，其實係有個別年份。有人試過問，跟住然後先至叫做有條數，否則嘅話咧係完全睇唔到嘅，即係我哋係要靠呢啲好一輪半爪咁樣去靠估。咁其實咧，甚至於咧，我哋咧係連咧65啊，即係話連使用個比例咧，我哋都係唔知嘅。我哋喺呢種情況之下咧，所以我哋嗰陣時估咧就估大概7至8億每一年。即係如果佢呢個方案兩折嘅話，即係10蚊或以上變兩折嘅話，依家開出嚟啦，結果啦，孫玉菡就話咧，我哋每一年可以慳到幾多？6億8千萬。都係嗰句啦，你班友。唔好要你減1%，減0.5%人工，大家都可以繼續享有原有嘅2蚊乘車優惠啦。OK， 所以我就話咧，即係你呢一個措施咧，就係屬於咧真係好核突之餘咧，同埋咧，其實如果睇翻嘅話咧，睇翻啲孫玉菡自己講嘅數字啦，即係之前答傳媒問嘅時候嘅啲數字咧，你又會見到佢就話，哎呀，我哋其實咧嗰啲數字咧，其實咧我哋咧都仲要咧嘥時間咧去將嗰啲八通機全部校一次啊，相關諸如此類嘅嘢全部校一次，咁個相關行政支出就又高啦，係要嘅。咁相關行政支出又高嚟，你唔可以一次過做晒啲嘢佢嘅咧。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噶啦，其實你到收尾你嚟難聽啲講，你到收尾所謂 so call 循序漸進，你到收尾你都係要不得不認，到最後你都係要搞噶啦。到最後相關我哋頭先提到最終全體嘅定額嗰個折頭嘅話，其實最終你遲早都要搞嘅。但係結果咧，佢都係表示唔得，我哋都係慢慢嚟。但係越慢慢嚟咧，通常有個定律嘅，就係咧你越慢慢嚟咧，就使嘅錢就越多嘅。理論上就係咁。嗱，首先就係呢個就係永續維修、永續工程嘅原料啊嘛，就係永遠都有錢用啊嘛。我哋唔好揣測呢一 part 先，反過嚟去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由第一日已經講緊就係話，除非我哋去改變成個香港嗰個公共交通嘅收費結構模式，否則嘅話，我哋冇可能係用一個定價去俾一個咁大規模優惠，呢個係唔可能嘅。即係當初做。係一個叫做一種扶貧，一種去即係個別一兩日啊假期，反正啲車坐未必好用得好盡，咁我哋不如益下啲有需要人士啦，等佢出多啲㗎。咁呢個政策原意係好嘅，我強調係。但係當發展成咁嘅時候咧，就好有問題啦。因為其實好多嘢好明顯就係根本眯埋眼去做，而冇一個好細心去諗，到底我哋點解其他地方唔可以用一種優惠模式去做？如果我哋用即係好多人都話，喂，咁你不如用新加坡嗰種啦。首先就係嗰個加重嘅成本好大㗎咯，即係你係咪又要加好多嘅票機啊嗰啲嘢？其實嗰度亦都係一種負擔，呢個係需要一個時間去建立嘅，唔係話一下子做。咁可能如果成個香港一次過去做，可能都花年幾兩年時間去處理晒成件事，先至可能成熟到去做到呢樣嘢嘅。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可能嘅發展空間啦。但係喺我而家我見到嘅就係我覺得係有公司願意去用呢種嘅資本投入去幫大家處理咯。咁變相就係咪政府又要嘔一嚿錢出嚟，又要去處理呢個問題咧？咁如果我哋唔想政府額外嘔太多錢去處理呢個問題嘅時候，咁我哋唯有就係基於有嘅一個模式，去到盡可能最大程度去提供最大嘅優惠俾所有嘅有需要人士。咁所以其實一定係用一種劃一嘅折扣模式，而唔係一個劃一單一嘅冧心嘅票價嚟到去做一個優惠咯。然後我哋睇到另外一樣嘢啦，就所謂每個月限240程啦。嗱，呢樣嘢又係有一個好即係同限咗同冇限差唔多嘅。其實咧我哋又睇翻啦，繼續睇翻孫玉菡局長俾我哋嘅數據啊。咁啊，孫局長咧俾我哋數據啦，咁佢就話咧，其實咧有幾多人係會用超過240程嘅呢一個月？答案係360個人。佢中意啦，我覺得呢個即係你攞呢個出嚟講，咁其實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個位就係你攞360個人出嚟講嘅話，我限240程。呢個我覺得咧有少少係咧，大家冇諗到咧，其實實際即係行動相對不便嘅朋友，不論長者還是傷健人士都好啦。其實個出勤模式即係當然有部分，例如話60至64嗰啲，其實根本正常返緊工。咁但係更加大部分嘅就係，其實佢哋唔係1至或者1至6要返工嗰個模式去出勤嘅，佢哋更加多反而係咁。咁所以其實你話對於佢哋嚟講，你限你每個240，其實冇所謂嘅，佢哋係唔會爆 quota 嘅，冇可能爆到 quota，更加唔好講話而家數字實際只係得300幾個。咁你其實嗰300幾個俾多少少錢嘅啫，我都係，其實對大家影響係好大嘅，講真嗰句。咁當然倒翻轉頭，我都係想嗰句，
應該對大家影響太大嘅。倒翻轉頭係唔應該咁樣做嘅，係唔應該令到大家影響太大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就係佢實際會慳到出嚟嘅錢並唔會太多咯。就係所以因為佢係你提360呢樣嘢，就會更加覺得你限240程呢件事限咗同冇限都差唔多。即係其實我都成日講嘅一樣嘢就係，如果你用咗。嗱，我強調，如果係定額2蚊嘅，你話你限，我覺得屬於我覺得可理解，因為其實都有人講呢樣嘢。雖然同冇限度都差唔太多，但係咧，我哋去睇就係話，你又要限咗2折啦，你10蚊以上限2折，跟住你再所謂加240程咧，咁個240程就顯得更加戇居。我咁樣回應你就係，其實佢叫做封咗一個底，但係其實由頭到尾2蚊也好，而家做2折，部分車程2折都好，其實由頭到尾個政策原意係想鼓勵有需要人士。不論長者還是係傷健人士，多啲出街。喂，呢個政策原意真係好好嘅，其實倒翻轉頭。係，但係我哋點樣令到佢哋用得其所，能夠成個計劃可持續？呢個先至係我哋最關心個問題。即係你要搞，即係我諗呢個位，我諗要講清楚。起碼喺在於我自己立場，我唔敢話係組嘅立場。點解在於我自己立場嚟講，就係令到舊錢用得其所，成個計劃可持續。比起話我哋用2蚊，甚至唔使錢俾班老人家搭車係咪叫最好？我覺得。係點樣能夠令到佢唔會擔心2年後會唔會又俾人檢討，又冇得咁樣出街，即係反而係唔應該咁樣，反而係要計一個財政上可行可以持續，令到大家即係不論係日常我哋要俾正常收費嘅朋友，唔會話因為佢我可能太多2蚊搭車阻住我翻工，你其實係製造社會矛盾㗎。其實我老實講一句，反過嚟就係令到佢哋用得其所，用得更加好，更加可持續，先至係我哋真正希望見到嘅嘢。都係嗰句説話啦。點解我哋咁強調？最好一次做晒佢，因為其實你嗰啲計劃調整咧，做嚟做去係對於使用者嚟講係好有好大嘅壓力嚟嘅。極大嘅困擾嚟，佢係你除非係諗住佢唔用啦，除非你唔想佢用。如果你係想佢用，你係想去 keep 住有個長期嘅習慣，想佢形成一個長期習慣。即係譬如話，老人家我哋鼓勵佢出行嘅，咁你有一個咁良好意願，得冇問題。咁你嗰個政策你去做嘅時候，你做任何改變，你係應該係以起碼10至20年左右為度數嚟去睇嘅，而唔係諗住話，我今一年咧搞唔得掂，我哋改下先。3年後，我就得啦喎，不如我哋起翻佢啦。之前共度時間嘅啫，咁啊大鑊啦。嗱，呢個計劃如果會冇一個可持續性，即係倒翻轉頭就係話，我哋希望改變有弱勢社群嘅生活習慣，令到佢可以多啲出勤啊嘛。呢個先係我哋希望嘅，呢個係個政策原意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哋會因着我哋個財政狀況，即係閒你出多啲，得閒你出少啲，咁唔係共度時。第一，呢個唔係共度時間。第二樣嘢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係會彈出引入，當佢個習慣，死啦！我已經出唔到街啦，我已經可能長時間屈咗喺屋企。你突然間同佢講，喂，又可以瘋狂搭車啦，佢已經出唔翻街啊！抱歉，即係佢 lost 咗，已經 lost 咗，佢 lost 咗，已經 lost 咗，即係活動能力已經冇咗啊！你已經唔可以咁樣出街法啦。咁所以係咪咁樣叫好咧？即係其實任何政策都好啊，一個係政策應該係望長遠嘅。唔係真係當初點解我哋鬧60至64，我哋鬧得咁緊要？因為太明顯地係博獎升得太緊要，係因為一睇就知，喂，你財政上你講條數完全 match 嘅，完全唔係嗰件事。財政上又好，各種各方面都好，都係完全不可持續性。然後結果你依家同我講，係啊，你做咗26個月大龍鳳啊，你好辛苦做咗26個月大龍鳳，你終於將65變60啦嘅時候，然後結果你依家又改，咁你諗下，你公布呢件事2020年嘅事，去到2021年嘅，去到2022年先做到，其他2年你又改過啦。咁你都不停咁樣改規則，其實你對於使用者嚟講係唔係一個真正嘅一個叫我哋叫好嘅一個習慣形成嘅一個做法咧？都係正如我哋講唔同嘅巴士路線，佢哋都話：喂，你唔好成日得閒3個月改一次，3個月改一次，冇人識搭車㗎，即係個道理係一樣嘅。嗱，其實都係咁樣，即係改嚟改去，一定係最困擾嘅一件事嚟嘅。下一個啦，嗱，公共交通費用補貼計劃啊。咁我嚟講咧，補貼門檻咧就上調到500蚊，咁結果你去到最盡咧都係400咁樣啊，最盡最多嘅補貼都係俾到你400蚊嘅啫。哇，補貼門檻呢個真係有啲點講咧？我覺得即係要冇錢到呢個地步，要去喐呢個咧，有啲我唔識講，我已經好啦。呢個政策咧，我會嘗試用一句說話去講就係
防止有需要人士跌入資助網。我未見過一個福利計劃咧係可以做到咁精妙嘅。所以我覺得嗱，我用一句說話去總結就係防止有需要人士跌入資助網。即係係好嘢嘅，係好嘢嘅。即係一個理論上嚟講，我哋叫 safety net 一個 safety net 嘅話咧，係會想將個網越積越細嘅。即係呢個，即係容許我要起到大家個波叔好嘢。其他我哋講啦，即係你話具體慳到幾多錢呢啲係完全係笑話嚟嘅。即係你完全去到水平已經唔需要去拗話究竟哎呀呢個計劃慳幾多錢諸如此類，你慳起梗係100蚊嗰度，我想請問你慳乜嘢？即係嗱，我哋又用翻頭先2蚊嗰個，每個月可以坐240日，我哋都講緊長者都坐唔到咯。咁係咪防止有需要人士跌落資助網啊？240乘2先至480，我當全部咁乖坐2蚊。係防止你跌落去，有數得計㗎，因為即係我哋睇個數 ，even 講緊60至64嗰個平均車費都係講100個。即係受資助車程都係8個幾嘅啫，真係都係仲係俾緊2蚊嘅，大家。係啊 ，actually 大家實際上就係俾緊2蚊。咁所以2乘284其實480啱啱跌唔到落資助網㗎，我真係呢句真係大一句，波叔好嘢，超前部署，好犀利波叔。講翻少少前面2蚊嗰個咧嘅話咧，有人咧就成日都講啦，有啲政治人物成日都咿我啊，成日都話即係，我哋2蚊不如俾巴士公司自己食翻。我擔心嘅說話就係節目嗰度我係argue過啦，我哋有啲訪談我哋相信我哋都argue過啦。咁我哋都argue過就話，究竟應唔應該呢個責任繼續俾巴士公司食？其實要諗嘅就係話，第一65當年食半價嘅時候，背後有冇 trade off 咧？當然有啦，正如比起節目講啦，其實都係個問題就係你攞咩換咧？咁大家然之後有人跳出嚟話，喂你公營事業嚟嘅喎，公營事業咪應該有啲社會責任嘅咩 ？Sorry 啊，佢喺計社會責任都係個成本之一。如果你單方面改佢嗰個成本嘅話，你係毫無合約精神，成件事對於香港營商係好差嘅。點解咁講啊？因為其實個問題就係話，本身佢俾2蚊或者長者本身俾半價啦嚇，呢啲咁嘅半價車費優惠嘅時候，本身去做嘅公司一定係必然計算咗我咁樣做對我嗰個收入影響有幾大，然之後先決定繼續去做。你睇下當年中巴俾你煎咗幾耐佢先肯做，大家話中巴做得好唔好呢啲，再之後去講。但係點解人哋去 insist 唔做？因為其實個問題就係話，我計佢條數，喂，我換唔到本嘅喎，我咁樣搞唔掂嘅喎，係影響我盤生意嘅喎。咪純粹佢肯負個社會責任。一間企即係起在一間企業第一步，即係好經濟，即係突然間好油啊！呢個講法，一間企業最大嘅責任就係經營妥善啊！講翻轉頭，你做唔好盤生意，你講咩社會責任？你嗰啲全部 bullshit嚟，你自己做唔好盤生意，你真係要搞嘅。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都要提醒翻咧，就係話一個 public company 一定有 limit 啦嚇。咁一個 public company 甚至 listed company 係佢係。public 佢個名度有 public 係因為佢盤數要俾你睇啫，嗰個叫 public， 佢盤數 public 唔代表佢真係一間 public agency， 係2件事嚟嘅。再用翻引申你嘅講法 ，even 一間 public agency， 甚至佢係一個 public access 都好，如果佢唔能夠用得其所做佢最應該做嘅嘢，佢都係浪費緊大家嘅資源。因為嗰個係大家共有嘅嘢嚟嘅，並唔係只為個別嘅福利益或者係個別一個範疇嘅利益要做嘅，即係所以呢一樣嘢你唔能夠淨係話，我哋為咗我哋嘈逃去有咁，我哋講啦，可以講多句就係話，點解當初諗到就係冇人會諗到2018年之後嘅香港個財政會咁樣噶嘛？其實係咪真係預見唔到嘅嘢咧？其實預見到，但係嗰句大家就但係咁樣講咯。其實應該咁樣講，政府一樣嘢嘅，即係都有一啲，即係我哋都話都有一啲叫做路徑依賴啦，或者叫做一啲經驗法則嘅嘢啦。人類係好容易俾經驗法則左右，呢個冇踩任何人啊，唔係踩任何嘢。冇俾係好容易俾經驗法則左右嘅，就係覺得即係其實你一個經濟衰退，香港最衰啦，捱最多捱，你真係話衰嘅赤字預算加埋通經濟收縮，刀叉全部加埋一齊，最多都係5年零嘅。係啊，又係嗰句啫嘛，以前搞唔掂，我話幅地大啲賣平少少，搞掂咗噶啦嘛。而家我話幅地大啲，你都冇錢俾啊嘛，班人搞唔掂噶喎。係啦，古仔同埋你會見到依家哇啲乜嘢都係
債務率啊狂升啊等諸如此類，之後又加速環境、經濟環境係一個咁不利嘅經濟環境之下咧，其實你做好多政策咧，真係有個。即係嗰陣時，你會即係大家喺未做嘅，就喺件事未發生之前咧，係經常好難預見，或者就算覺得，就算有最多都4-5年啫，唔會覺得有咁快就會覺得即刻就係嚟料嘅。即係我哋頭先講呢種經驗法則嘅話，其實如果我哋去睇翻香港成個經濟個情況唔好咧，即係其實我哋睇2018年已經開始係噶啦嘛，即係中美貿易爭端已經開始噶啦，中美貿易戰已經開始噶啦。咁但係其實嗰陣大家都expect 就覺得佢係斷咗幾年啫，硬衰5-6年啫。而家邊個會諗到突然間又翻嚟一條友？哎呀！第一先冇諗到嗰條友仔會翻嚟啦，第二就係話，即係就係冇諗過，就算喂可能中間都夾咗相當一段時間啦，喂都係一啲緩和意思都冇，仲要個情況好似越嚟越壞咁樣，即係呢個係冇，呢個係未曾試過嘅。坦白講，香港亦都發展市場都未曾試過嘅情況。呢個有兩點觀察可以講，呢個有兩點觀察可以講啊。第一點就係外交政策咧。對外政策咧，從來一定係共識咗而執行嘅，會話因為某個人換某個人做就發生嘅。呢個你大家認真啲睇翻，因為嗰個國家嘅歷史啦。咁其實換咩人做唔係好大影響嘅，老實講句。呢個第一句。第二樣嘢就係香港咧係冇本事借錢嘅，因為你個貨幣同某萬惡嘅國家係掛鈎嘅。即係你好簡單就係你息口平，咁低嘅息口，你係會有事嘅。你唔係你話急就急嘅。所以呢個古仔就係話。如果係高息環境嘅話，其實因為香港係冇獨立嘅貨幣政策嘅，咁所以變成嚟講嘅話，你冇獨立貨幣政策，都即係冇獨立嘅利率政策嘅。所以呢個位幾搞笑㗎，即係嗱呢個又係波叔好嘢，將我哋同新加坡類比，犀利㗎。新加坡點解可以借160%？因為新加坡如講緊過去嗰20年升成咗30%都分分鐘，所以佢係有本事借錢㗎。因為我貨幣升咗值，我還翻同樣一波子個唱美金，我唔知幾爽啊！我用美金同你借搞掂你噶啦，即係套戥咯。其實同日圓一樣啫嘛。點解日圓過去30年點解一路都係一個套利貨幣或者叫避險貨幣？原因都喺度啫嘛。點解大家又揦嘢即刻跑去日圓咧？係咪先？咁當然近呢幾年多跌得嘛。借喂有咩事搞唔掂？借啲 yen 搞掂頂住先。你處理到呢個問題，波子都係啊。點解人哋新加坡借呢個就係點解人哋新加坡借160%嘅 GDP， 香港你借多1%，大家都喺度壓%，因為香港你冇本事去借㗎，你冇套戥㗎，因為你同美金係等息㗎，美金幾錢息你要幾錢息㗎，你可能爭10個點子已經好誇張㗎，咪你想幾錢係幾錢㗎？如果好啦。我當你撳到個息好平，你會演變成乜嘢咧？你會突然間好多錢都入嚟，但係嗰啲錢唔係你㗎，嗰啲錢係借㗎咋，你都係會瀨嘢㗎，你搞唔掂㗎成件事。不過呢個貨幣政策、財政政策嗰啲，我哋一來唔係專業啦，二來就係即係難聽啲講就即係話咧，即係我哋個主嗰句説話，我哋講交通嘅，我哋講運輸㗎嘛，運輸的話就唔講咁多呢啲啦嚇。總言之咧，就係話即係呢啲計劃咧，你會睇到咧2蚊又好，又有公共交通費用補貼計劃都好咧，其實 basically 就係咩咧？就係啲小補啦，揾啲嘢做下，開心咗。但係呢個位咧又要打岔去講，就係話點解我哋都要講，其實都係同錢有關嘅。即係運輸其實第一今次真係講緊大家點樣去使夠錢啦。第二樣嘢就係錢，即係經濟活動好影響大家點樣去設身處地去做嗰件事嘅。你冇得迴避呢件事嘅，所以唔到我哋唔講錢嘅又。好老實嗰句，係啊，車費啲錢啦，係咪先？冇錯。咁同埋最後都係嗰句說話啦，即係成日都會講嘅一樣嘢啦，就係永遠咧，你做所有嘅有意義嘅改革啦，有意義嘅財政改革咧，雖然咧我成日都話噶啦，哎呀，政府冇啲誘因真係唔會做嘅咧。但係坦白講，一個負責任嘅政府係唔應該響經濟差、自己莫財嘅情況而先醒起，係原來我一堆問題未解決。但係呢一份財政預算案都係有一樣嘢，佢係肯使錢嘅。正就係咩咧？坐營巴士公司更換電動巴士。犀利嘅呢單嘢，即係呢件事咧，我哋非常之詭異嘅地方就係咧，你知道專營巴士公司咧更換電動巴士咧，嗱呢個咧我有一個非常之政治不正確嘅講法啦，就係呢個叫咩咧？呢叫砸鍋賣鐵，就係要地方支援中央。嗱，真嘢唔好講啊！
或者叫咩咧？砸鍋賣鐵，我哋就係要做咩？我哋就係要為國捐軀。等阿 Ben 同大家講明細之前，咁我都其實我唔係好記，即係記細嘢，我真係搞。但係有樣嘢可以講嘅就係、其實咧唔係淨係中國內地咧係有電動巴士出產，當然相對比較多成熟嘅電動巴士嘅產地咧，真係嚟自中國嘅。又呢個係真係國家科技真係唔錯嘅，你呢方係好老實咁講。咁但係你睇翻香港而家實際嘅營運啦，你見用到電動雙層巴士嘅路線咧，其實都有個特點嘅，唔係多客嘅，因為嗰個咁，因為最大鑊就係嗰個咁嘅電池箱大到真係有啲嚇人。咁啊有一日同阿 Quentin 咧嚇，即係叫做喺度行啦，咁啊有時見到嗰架做過超級電用嗰架車啦。喺度行啦，咁樣行嘅時候咧，其實咧，我有時咧我忽發奇想咧，我話喂，你話咧，其實後邊咧頂你成間房咁大，咁其實後邊其實係我喺度想象緊咧，後邊其實係咪有一條友仔喺後邊咧操縱住啲電池咁樣嘅？係咪住緊一條友喺入邊瞓咗入去呢個嚿肉？同某國嘅 AI 嘅傳聞係一樣噶嘛？所有嘅自動駕駛就係後邊有人揸緊車噶嘛？我成日都好懷疑，其實唔係，其實係唔係後邊住咗個人而唔係擺電池？其實嗰度匿咗3條友喺度碌緊個碌嘅。老實講一句，即係你喺後邊嗰個電池個容量，嗰個電池位大到嗰個地步啫。喂，大佬真係裝得落一間房啊！其實可以外判咗，即係可以叫司機包車一人一格咯。嗱，我唔出人工俾你，你就定時定候同我出嚟揸巴士，出嚟載客。OK 喎，係咁啊，又解決住個問題係咪？真係搞唔掂。嗱，咁我哋睇翻咧，其實原文啦，咁公共巴士同的士綠色轉型路線圖，咁其實咧佢就話喺新能源運輸基金入邊咧預留4億7千萬，資助專營巴士營辦商咧購買600架電動巴士噶，少咗好多錢喎，其實。少一啲啦，但係同埋就係你要600架嘅話，其實即係坦白講啦，即係。如果你依家起標計600架嘅話，咁將來你未來正常都唔會一次過買600架㗎。用下我哋啲三腳貓數學傾一傾計先啦。4億7千萬換600架巴士，我哋差2萬啫，你又唔好諗到咁貴。好少喎，抵玩喎。係啊，嗱，你對比翻而家一架新車落地，其實講緊大約係使300萬啦，即係新嘅巴士啊。而家一般正車價200萬鬆啲啦，資助你3萬，即係話如果。即係假設純粹有個誘因你換車，你會考慮電動嘅時候咧，其實講緊咧，即係話個車價佢而家係撳得低到攝嘅，係穿咗400萬喎。因為如果大家有啲印象啦，其實最初換嗰啲單層比亞迪啊嗰啲咧，其實資助去到成450萬一格嘅，即係其實平咗啊，其實。喂，抵買咗喎！即係嗱，呢個又要幫下國產電動巴士宣傳下啦。喂，抵買咗喎，而家係70幾萬一架車，抵玩喎。不過老實講，70幾萬呢個數都幾可疑嘅。究竟其實不過老實反過嚟㗎，點解？如果佢70幾萬一架車咧，如果佢唔係全額資助咧，佢係支1/3咧，咁呢個車價就反而係正常嘅。我結論都係個車價抵咗啦。嗱，呢個就值得俾香港以外嘅朋友喺度參考。喂，中國大陸嘅電動巴士又創新低啦，係時候入手啦。嗱，所以你見到咧，英國咧而家周街都係中國嘅電動巴士係有得解嘅。英國人做生意都係有一手嘅，可以係嘛？即係偉大嘅比亞迪啊！但係咧，即係都係嗰句說話啦，即係你有錢搞呢個點樣電動巴士什麼東西，諸如此類資助咧。難聽啲講，其實雖然都係嗰句說話啦，其實即係換電動啊或者剩啊諸如此類，換新車唔用純油車咧，呢家係都難避免嘅趨勢嚟嘅。坦白講就咁，但係我哋就咁睇嘅話，實際上我哋睇歐洲啊，或者睇下類國家嘅車，其實我哋去睇翻佢巴士嘅話，始終重型車輛咧，全用電能咧，仍然其實都係效益好似高效益嘅話，都仲係少嘅。變咗呢個就要再睇翻將來佢嗰個成個。因為就要睇翻將來成個發展啦，因為依家其實你睇翻依家個技術就真係有啲窄細啊。嗱，咁你就唔啱啦，因為其實咧，而家我哋換電動車政策，你搞清楚係我哋目的係要減輕我哋空氣污染啊，提升我哋環保水平啊，定話還是係支援國家咧？你要諗清楚喎。你又想知道太多啦，為國捐軀嘅嘢，你使鬼諗咁多嘢咩？
個 purpose 係唔同嘅。如果我哋係要支援國家嘅，嗰部車一日行得2個鐘，要差22個鐘頭電，你都係要用嘅。你搞清楚。好感動啊！自己成個身都暖晒，係嘛？一搭令人暖心啊！咁所以咧，我哋針對財政預算案個短評啦，個快評咧，我哋都講到呢度先嚇。希望多謝大家收睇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節目咧，可以subscribe 翻個 channel， 撳翻個鐘仔 like 嘅 share 啦，我哋條片咁樣隨時收到咧我哋最新影片嘅通知，同埋好啦，大家一齊支持國家發展啦，支持國家發展嚇。